喂，好啦，睇到咁樣嘅設置咧，都知道唔係電單車啦。今次呢部咧係2017年嘅寶馬 520D 嚟嘅，係柴油版啦，末期嘅啦，2017就。咁今次咧，我想試下咧，就自己 flash 嗰個波箱嘅電腦。咁我都好出名㗎啦，因為我之前就唔係點樣留意私家車嗰啲嘢啦。咁但係原來私家車都即係完全同電單車係兩個唔同世界嚟嘅。咁我見有好多師兄咧，就出去車房咧就揾人flash 嗰個叫做 XHP 嘅，專門係類似 remake 嗰啲波箱電腦嘅數據或者調校啦，叫做嘅公司嚟嘅，好似係美國公司嚟嘅，佢收美金。我當佢係啦，就睇一睇下咧，就發現咦，好似唔係好難嘅喎，即係嗰個風險評估過咁樣，都值得一試喎。咁啊，所以就試玩下噶啦。搞之前咧就睇睇本身有啲咩故障碼先，插咗條 Ethernet cable 先。咁啊，標板撳着佢啦，咁但係就唔好着引擎。好咗先。咁啊，自從 Covid 之後咧，唔知點解咧，個人咧就好冇記性，咁所以咧就錄低，萬一有啲咩問題嘅話咧，都可以抄翻嚟睇翻嘅。睇先，睇下本身部車有冇啲咩曲啊，嗰啲燒唔燒到啊，嗰啲先。據我所知就應該就冇乜嘅。咁啊，喺成個過程就啲燈啊、冷氣啊、冚唪唥唔等使用電嗰啲咧，全部都熄鬼晒佢噶啦。OK， 咁啊，下先有啲曲喎，睇睇先啊。有兩個嗰個 Auto Start Stop 咧，就係我熄咗嗰個自動停車功能就出咗嚟嘅，嗰兩個就正常嘅。跟住Head Unit 即係個車機啦，應該我估係我搞咗嗰個 Apple CarPlay 之後咧就出咗個曲，其他都冇嘅。啲 No 嗰啲就之前㗎啦，我 clear 晒佢先啦，我 delete 咗佢先。好啦，再睇多次先，咁冇啦。而家就淨係得翻嗰個邊馬曲搞咗嗰個 Start Stop Function 嗰兩個曲，咁嗰兩個燒唔到噶啦。咁啊，即係搞之前咧，就係呢兩個曲嘅。咁我 flash 完呢個波箱個 TCU 之後咧，就希望唔會有其他曲出現啦。我搞掂，得翻條線擺埋一邊先。咁啊，呢個 XHP 咧，佢就要求要有個 WiFi 嘅 adapter 嘅。咁我買翻佢個牌子嗰個啦。咁雖然佢用其他嗰啲都得嘅，佢有指定其他牌子俾你參考嘅。咁但係穩陣起見，我又冇其他牌子，橫掂都要買啦。咁我就買翻佢啦，都幾貴嘅呢個。我就覺得應該就唔值咁貴嘅，一塊電子板仔喺裏面。咁啊唔緊要啦，照用啦，穩陣起見啦。因為呢部唔同電單車啊，大佬壞咗我冇錢整嘅。咁所以咧，一定要 play safe 啦，穩陣啲啦。而家個狀態咧，好，架車嘅狀態咧就係插咗電啦。咁然之後咧就 P 波，冇錯，關閉所有嘅輔助設備，車燈、冷氣、音響，唔等使用電嘅嘢。咁啊要攬安全帶喎，佢話。咁我唔係真係攬喺個身度嘅，我插咗嘅啫。咁可能咧就係有啲某啲車款咧，可能唔知會唔會插咗安全帶咧，咁就令到佢唔會話突然間出現一個中斷嘅情況啦，影響咗嗰啲某個部分嘅電腦啊傻咗咁樣。好啦，咁我可以插啦，插落去啦，插落 OBD 嗰度啦。哦，插咗 OBD，開佢個 app 先。咁用 iPad 咧就如果用 G 系列咧，就好似 iOS 咧就冇乜分別嘅同 Android。如果係其他 app 嗰啲車系咧，就唔同嘅操作界面咧，可能未必一定需要用 WiFi adapter，可能頭先嗰條 Ethernet 線都得。咁但係冇辦法啦，呢個 G 車系之前睇過咧，就淨係可以用 WiFi adapter 嘅啫。咁啊，down 咗佢嗰個 XHP 嗰個 app 之後咧，咁就之前我都掃過一次噶啦，未得住，連咗個 WiFi 先。所有之前連過嘅 WiFi 咧，一定要全部忘記晒佢，因為你而家用 WiFi 嚟接收噶嘛。如果中間突然間有啲之前用過嘅 WiFi 設備突然間連接咗你個 iPad 咧，打斷咗你嗰個情況咧，咁就可能會出問題啦。咁啊，梗係唔希望出問題啦。當然，如果用電話做咧，就特別一定要着飛行模式啦。如果有人打電話俾你嘅話，都可能會中斷咗你個情況嘅，咁就好危險啦。唔知會唔會出問題啦。特別係車機。如果係連接咗車機嘅話咧，一定要我唔理點啦，你忘記設定又好咩都好，一定唔可以俾佢自動連接個車機。咁就 OK， 連咗 WiFi 就打開佢個 app， 咁啊 Connect New Car。咁啊，我呢部係8速波箱啦，揾開 OK 連到啦，今次要 download 啲 file 嘅 OK download 啦。
好啦，咁佢 download 咗啲，咁我交叉翻去先。好啦，咁 OK，見到個拉陣啦。咁下邊呢個咧就 show 咗部車嗰啲 spec 啦。咁啊，而家 stage 零即係原裝個 mapping 啦。咁上面咧見到有個拉陣啦 ，fast combo，咁就試下撳噶咯喎。冇錯啦，要我入個曲啦。咁個曲咧，尋日我就買咗嘅。咁啊，睇睇先。Prepare download， 哇，都幾快喎，搞掂咯喎，應該剔咗啦。咁就 Flash Disk Card 啦。咁有0、1、2、3喎，即係我買一個 license 咧，就俾晒3個 stage 我啦。咁我變咗方便啲咯。我而家中意由淺入深嘅，我咪玩住 stage 1先咯。咁下個月可能我揸慣咗啦，喂，想試下 stage 2係點嘅感覺喎。咁我又可以開出嚟，跟住 flash 個 stage 2落去，咁就唔使再俾多次錢噶啦，任無限次任 flash 噶啦。咁我睇下先 ，stage 0應該係原裝嚟嘅喎，我唔知佢幾時幫我 back up 咗。咁即係萬一有啲乜嘢 touchwood 有啲乜嘢問題咧，咁就 flash 翻呢個 stage 0咯。我就試下玩1先咯。佢1、2、3咧，你撳 info 咧，佢會話俾你知大概有啲乜嘢嘅。咁但係都係好簡單啫喎。哦 ，Stage 2就多啲嘢嘅喎，Stage 2，咁我睇下有啲乜嘢，我唔逐樣睇啦，總之就勁啲咯嚇，激進啲咯。Stage 3又係咯，不過 Stage 3咧聽講咧有啲 forums 話咧會加重嗰個波箱嗰個負荷嘅，咁我就唔會玩 Stage 3住噶啦。咁但係 Stage 1好似弱雞啲喎，淨係多咗個波段 display 同埋個 torque limiter remove， 即係個限制壓力嗰個 disable 咗佢，咁冇噶啦。咁我直接 Stage 2咯，因為我聽人講咧就一搞咧就 Stage 2噶啦咁樣，咁我初頭都唔知點解，咁我諗而家就應該係咁解咯。Stage 2都 OK 嘅應該，除咗1、2、3之外咧，仲可以再獨立微調嘅，好鬼死多嘢噶佢。呢啲咧，哇真係有啲我都唔知係咩嚟，唔係，其實大部分我都唔知咩嚟嘅。佢咧仲要係每一個波段咧可以獨立咁樣調校嘅喎，有啲例如係啲shift mat 啊，睇下先 D mode 又點樣咧 ，S mode 又點搞咧咁樣，哦。哇！呢個真係逐個波段咁樣，唔知點樣 set 佢，係咪同啲靈敏度有關啊？我都唔知啦。咁啊，呢個我唔打算搞佢住，我全部都唔搞佢住。呢啲係再進階少少先至搞。我淨係今次 flash 咗呢個 stage 2先，今次直接 flash stage 2。咁我撳呢個 flash now 啦，最 update 版本啦。咁睇下先 ，WiFi on 嘅要，咁啊着咗呢個飛行模式，咁但係要 WiFi on，咁啊熄咗個藍牙，最少25% 電，着住車但係唔着引擎，叉住電 ，OK。佢好似話 G 系列咧第一次 flash 咧就要10分鐘左右嘅，之後 Stage 3咧每次咧就可能2、3分鐘嘅啫。嗱，搞緊嗰陣時好恐怖㗎，好似聖誕樹咁啊，全部故障出晒嚟啊，又話你傳動故障啊，係有啲唔知咩 fault code 啊咁樣，好恐怖嘅。flash 緊啦佢，咦3分36秒啊，睇下係咪真係咁快先。好，睇睇啦，睇下點搞啦。咁呢個時候係喺個過程之中咧，絕對不能夠開車門嘅，因為一開車門咧即刻斷電咧，咁就瀨嘢噶啦，我都唔知點搞啦。好似唔使10分鐘喎，真係可能3分鐘得咯喎，而家已經20幾%啦。咁錄低佢，即係如果下次再有機會搞嘅話，就即係可以睇翻自己做過啲咩咯，有冇做漏咯，提醒下自己咯。因為我覺得佢最抵咧就係佢3個 stage 咧任我玩喎，俾一次錢3個 stage 任我玩，中意幾時轉就幾時轉，係咯，好似抵啲啊！我唔知出面車房係點樣，係咪都會俾翻個 license你，等你自己玩咧？咁我就唔知道啦，定係逐次收錢咧？如果逐次收錢都幾和味喎。90幾% 啦，得咯喎，睇嚟。Restart ECU，咦？佢幫我 clear 埋啲 fault code 嘅喎，會幾好喎。即係可能頭先 flash 嘅過程之中
出好多奇怪啊 ！Success 啊，睇下先係咪搞掂啦 ？Show summary 啊，有咩睇啊？哦 ，flash 咗啲乜嘢啦？話俾你知。咁而家搞掂噶咯喎，應該 OK 啦。Curve Map 已經變咗 Stage 2啦。咁啊 OK， 搞掂。咁我即刻睇睇部車正唔正常先，冇講咁多。我甩翻啲叉機啊嗰啲嘢先。OK， 熄一熄車。OK， 喂，好。咁啊點啊？試着車噶喎係嘛？着到車，即係冇嘢啦。着到車應該就算閪都閪少啲啦，係嘛？應該咁啊，冇故障燈，冇引擎燈喎，好似所有嘢都正常。不過我熄一熄佢先，再播翻個 Easter 先 check 多次，睇下係咪真係冇 fault 曲先。係啦，好咁啊，都係頭先本身嗰兩個曲啫。咁啊，即係冇任何曲出嘅，非常之好，搞掂。好啦，咁點知部車係咪真係 flash 咗做呢個 Stage 2啊？定係其實 flash 唔 flash 到㗎？究竟唔係個 app 寫話係就係嘅喎。佢話嗰個 D 波咧就會顯示埋嗰個波段㗎嘛，咁啊睇睇係咪真係有波段㗎嘛，知道啦。好，着一着車先。哦，真係有喎，咁即係代表應該成功嘅喎。咁佢建議咧係要行，我唔知係咪而家唔使喎，因為之前我做功課嘅時候睇啲片咧，佢建議咧係要行翻50英里咧，等佢個波箱適應翻嘅。咁可能到時先至會真正感受到定係乜嘢？咁但係而家佢個 app 咧又冇彈出呢個提示出嚟喎，咁莫非可能而家唔需要？因為有啲人話唔需要嘅，即刻就 feel 到個感覺。咁啊唔緊要啦，咁我就試一試咯，即刻出去。